走啊！唔好意思，架車先係重點，細心睇睇啦。其實咧係由平衡車改裝而成噶，加張沙灘椅就成架高卡車咁，仲可以擺冰箱落去，你都咪話唔爽啊！係咪見到都想買翻張喺沙灘玩下呢？一早賣晒噶啦。不過就算買到，香港都唔俾玩啦。咁啊，等伊利斯帶你睇啲香港都買到嘅嘢啦。哇！我哋今日嚟咗美國隊長嘅商場展覽啊！我哋睇下有啲咩先。食正英雄內戰就上畫，梗係有 Eric Kwok 同埋美國隊長啦。全部都有成2米高㗎，現場仲有 Cos Baby 精品同埋 Hot Toys 公仔賣，最特別係別注版嘅紅女巫同埋美國隊長，但係想買嘅就要預訂啦。Just trying to push down on these hard metal wires. It was so painful, actually. 想試下玩吉他，但係又怕痛，咁呢個智能吉他幫到你啦。有幾智能呢？That's fun. 唔使大力咁撳落啲線度，只要喺柄上面撳掣就可以控制和弦。但係開發團隊就話呢個吉他咧唔可以當真正嘅吉他噶。想知多啲，劇入片文啊！換生活，樂科技，Unwired HK。